今日接咗20幾個便當訂單，其中有啲咧係素食，有啲係清真教唔食豬肉嘅。咁我哋都特別幫佢做咗啲係冇肉燥嘅便當啦。咁啊，入邊有啲蝦餅啊，或者有啲煎龍利魚啊，都係配嘢飲嘅。咁你哋可以同我哋講，你哋有啲咩要求，我哋都可以特別做俾你哋㗎。呢啲都係今日客人嘅特別要求。有啲就清真嘅，唔食豬肉，咁啊，淨係得煎魚啦，同埋酒肉燥嘅便當，入邊係冇豬肉嘅。客人要求嘅素食便當，有煎豆腐，有炒菜，有白飯，加埋支冬瓜茶。如果你哋有啲咩特別要求，都可以同我哋講㗎喎。咁呢啲咧就係正常嘅便當啦，咁啊照正常咁出，又有肉燥啊，係啦，跟住又有啲炒牛肉片啊，咁全部都係包嘢飲嘅，都係50幾蚊起嘅啫。咁大家有啲咩需要可以揾我哋嘅喎，啲團餐啊，大量訂單都可以同我哋訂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